人全部都喺美國㗎。我有2個哥哥，一個姐姐同埋一個細妹。我同阿蘇一齊喺航空公司度做嘅。佢係我同事，又係我同屋住。我啲嘢講晒啦，輪到你啦。你問啦。你條刀疤點嚟㗎？意外嚟嘅。意外？咩意外啊？飲醉酒，唔小心撲落嚿石度。嚟啊！起身再打一個啊！有本事叫埋你老豆出嚟。佢老豆都冇用嘅，全校都知啦。冇啊！今日你阿媽死忌啊！你洗下對手，裝住香食飯先啦。我要車埋啲嘢啊！我啲事係好簡單嘅啫。簡單都有簡單嘅講法㗎。咁你就簡簡單單講嚟聽下。講。我踎監多過住喺屋企，監嗰啲人了解我多過我老豆。唔好講話美國啦，就算香港點樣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我同佢2個世界人嚟嘅。係咩？你望下 Captain 就知啦。點解係掘住你嘅？你唔覺條友個鼻好似狗公咁大啦？問一問先，我監躉。我哋就 close 啊，仲有咩 order？我要個 yes， 要紐西蘭撲街西冷，加唔加富貴黑椒汁？好，你咧，小姐？我要個9唔搭8意粉加蘭式嘅老檸檬茶，唔該。我哋冇乜唔同啊。做咩？我同我自己講，由呢分鐘開始，你再望住我笑嘅，你衰硬。你攞嚟衰。係咩？你信唔信緣分呢樣嘢㗎？緣分都好信嘅。咁有緣，我哋係咪再見面呢？幾時啊？左腳落先呢就有緣，右腳落先就冇。喂，喂，有冇緣分啊？有啊。靚仔，你聽清楚啊！我只係講1次嘅啫，俾我見到你再搞糟做，我就懟冧你，知唔知啊？差佬啊，揭啊！揭啊！喂，捉埋把刀啊！哦，小心啊，靚仔！希望佢冇事，希望佢冇
希望佢冇事，希望佢冇事。你擔心嗰隻嘢啊，不如擔心阿威仲好啦。唉，阿蘇啊，你信唔信緣分㗎？點解咁問啊？喺後巷嗰度，阿母咪叫我跟佢走嘅。其實我唔係想知阿威緊唔緊張我㗎，我係想知道跟咗阿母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嗰隻嘢有咩咁吸引你啫？佢好似本好有趣嘅書咯。吓？睇完第一頁，你會想睇第二頁、第三頁。咁本書始終都會睇完噶嘛，唔通你劈咗佢咯喎？我唔會劈㗎，如果好睇嘅話，我會收埋佢㗎。咁阿威係咪一本好書啊？未睇完喎。呢本書嚟啦。喂，幫我擋住，今日放假唔想睇書。哈！有書又唔去讀，但係你又後悔啊！唉，我想讀都冇得讀啊！